近期都睇到海俊傑嘅消息嘅，為咗幫太太醫病啦，佢喺網上面咧向大家求助啊。睇到嗰一幕咧，其實我內心咧真係好深刻嘅。我明白咧，可能內地嘅朋友咧都會覺得點解佢都話晒咗個明星啦，演咗咁多年戲，點解幾十萬都攞唔到出嚟咧？仲要放低自己身段喺網上面喊晒口去求人。喺呢度啦，其實我想講咧，好多人以為咧，只要係演員就一定係住豪宅、揸靚車，但真相係咩嘢咧？喺香港呢一行真係只係一份工嚟。除咗最出名嗰幾個一線藝員之外啦，大部分演員咧每個月嘅收入其實都同普通打工仔差唔多啫。有啲新人可能月入得幾千蚊，都係常態啦。呢啲就算正式入行有公司簽，可能都係萬零蚊。好多時收入分分鐘仲少過啲文員嘅，唔係佢哋唔夠努力喎，而係整個市場環境就係咁樣喎。香港演員咧唔似內地嘅同行啊，拍一出劇咧就分分鐘有幾百萬上千萬，好多人咧做咗20-30年咧戲咧，依然連層樓都供唔起，為咗頭家繼續喺出面奔波。所以當海俊傑遇到困難啦，佢選擇企出嚟，我當其時咧真係一啲都唔覺得出奇，反而覺得佢好有擔當啊，用盡所有嘅方法啦去救佢最愛嘅人。佢哋其實都係普通人啦，亦會遇到普通人會遇到嘅困難。好彩啦，今次佢出嚟求助啦，圈中仲有幾位大哥大家姐出嚟幫佢啦。睇到呢一幕咧，我都覺得非常溫暖嘅。娛樂圈咧都仲有好多人互相支持，好有人情味嘅。咁最後啦，我都希望大家多一份嘅理解，多一句嘅祝福。咁啊，送俾俊傑同埋佢嘅太太。咁希望佢哋都受到呢一份嘅溫暖啦。咁啊，祝佢哋可以早日渡過難關。所以大家都要愛惜家人，愛惜自己嘅身體健康，咁大家先會對個家庭係最好嘅付出。